咁多位早晨啊！今日呢，我哋就去到名古屋嘅吉卜力公園啊！咁今朝係點樣嚟呢度嘅呢？我哋啱啱咧係由名古屋坐呢一個東山線啦，去到藤丘站，然後再轉呢個藍色嘅東部幽靈線嚟到呢一個愛地球博紀念公園站，跟住呢度就係噶啦。入到嚟園區呢，好快就到咗第一個景點，就係青春之丘啦。成個吉卜力公園呢，就分開咗好多個唔同嘅區嘅。咁我哋入去某啲區度玩呢，就要完全跟翻我哋買飛嗰個時間，因為呢度啲飛亦都係分開一個區一個區咁賣，就唔係話你買咗張飛呢，就全部地方都去得，或者係任何時間都去得咁樣嘅。我嘅工作時間又長又唔定時，所以特別注重睡眠質素。想瞓得好，就一定要揀一張又舒服又健康嘅床褥。嚟自德國嘅 Emma 喺全球已經賣出700萬張床褥，疊起嚟接近3600棟香港 ICC 咁高，至今已經攞咗超過100個國際獎項。佢有100萬免費試睡，可以免費退貨。嚟緊有1年1度嘅聖誕優惠，部分貨品低至5折發售。下面 info box 會有優惠連結，仲有我嘅獨家 promo code 㗎。我哋第一個要去嘅園區就係吉卜力大倉庫，亦係成個吉卜力公園最主要、最多嘢睇嘅一個位。我哋就比入場時間提早咗15分鐘去排隊，結果排咗15分鐘準時入場。但接近入場嗰陣呢，條龍就變咗3倍咁長，所以搭到正先嚟嘅遊客預計係要排半個鐘頭以上㗎啦。我而家咧就玩緊呢個吉卜力倉庫，咁啊預備咧排呢一個中央展示廳啊。咁其實入到嚟吉卜力大倉庫咧，裏面好多景點咧都係要再排，咁啊同頭先喺出面排吉卜力大倉庫本身條隊咧係一樣咁長㗎。然後入到嚟再每一嚿嘢都再要排。咁我而家喺排緊隊嘅時候咧，就見到佢啦，佢就係幽靈公主咧裏面即係喺啲森林裏面嗰啲精靈啊，大家認唔認得佢啊？12點鐘入嚟呢一個園區噶嘛，即係呢一個大倉庫噶嘛。咁而家就1點鐘。咁其實呢，我哋淨係玩咗嗰個借物的小矮人嗰邊少少影咗幾張相。成個大倉庫有15個景點要去睇，主要呢都係重現翻電影裏面一啲著名嘅場景，互動性呢就唔算好高嘅。由於好似香港咁樣地少人多，成個大倉庫都係比較逼，入到去一個跟一個咁行，行到埋去就影張相。幾秒就要讓位，因為後面已經一堆人等緊啦。部分場景亦唔算好精緻，有啲似香港商場週末 pop up 嘅主題佈景板，有啲地方仲唔俾影相，又或者只係喺個場景外面睇，唔可以行入去個場景裡面。啱啱我就去咗嗰個手信店或者叫做紀念品店嗰度啦，咁裡面呢啲商品就唔俾即係喺入面拍嘅，咁我哋就啱啱買咗少少嘢出嚟。呢個就係咧宮崎駿裏面啲戲裏面呢啲食物啊，好似呢一個咁呢，就係哈爾移動城堡呢嗰個火呢上面喺度煎緊個 bacon 同埋煎蛋咁樣樣咯。惡魔係啊，係啦，女主角去到佢屋企嘅時候就係第一日就係煎呢個 bacon 嘅。我覺得佢個 bacon 好似煎得好好食啊！我睇嘅時候話好想食。跟住呢個好得意嘅 pony 好可愛，呢個係細 size 嚟㗎，好得意啊！見到佢個樣係變緊魚嘅時候嚟嘅。跟住仲有買咗呢2粒，就係啲龍貓，咁佢喺啲果實上面啊，我覺得呢個咧都幾精緻。手巾仔，咁佢呢度上面咧好靚啊，佢有啲刺繡，咁佢有幾款嘅，呢啲款我自己最中意。無面男，咁佢呢個咧，呢個位咧有得拉開喎。佢有2個 size 嘅喎。係啊，係一個大嘅，咁呢個係細嘅。佢咁樣打開之後咧，就好似佢平時無面男咪食晒人哋啲嘢嘅。佢裏面有隻青蛙走出嚟，睇下，好得意啊！跟住仲有呢一個，佢呢個位貼住咗啦，寫住個油字，其實就係嗰個湯婆婆嗰個金庫。呢度一打開咧，就有啲朱古力金幣喺裏面跌晒出嚟，咁頭先咁樣 display 好靚。我哋咧就買12點鐘飛係去大倉庫嘅，咁原本上網睇咧都係話大約要預3個鐘頭到去玩晒裏面啲嘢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2個半鐘頭就玩晒啦，順利完成。
咁當然嗰啲著名嘅場景就排嗰條人龍就犀利好多啦。咁有啲場景呢，就完全冇人幫襯嘅，好陰功嘅。咁嗰啲行過你可憐佢又可以埋去影翻張相。咁其實就係咁噶啦，不停咁排隊，不停咁影相。咁有啲比較受歡迎嗰啲呢，其實係要排成幾個字嘅都，唔係講笑嘅。2023年11月先啱新開嘅園區新鮮滾熱辣，而家都係11月開咗，可能2個禮拜到嘅啫。咁同大倉庫唔同啦，呢一邊呢就係一個戶外嘅區域嚟嘅。咁你可以見到呢，嗱呢隻豬啊嘛，嗰隻叫邪神啊，好似如果我冇記錯。香港呢套即係叫做幽靈公主啦。咁呢隻豬就係一開手話佢鬼上身，然後變咗做大惡魔嗰隻啊嘛。幽靈公主一開始男主角即係翻條村嘅時候呢，就係爬上呢一個塔上面，然後見到嗰個邪神定惡魔嗰隻豬，咁就係喺呢一個塔啦。咁佢就重現翻嗰個場景喺度嘅。呢個幽靈之理我真係覺得流流地。特別係呢一嚿達達拉城，比例縮細到好似1比99咁啊！一座城池變成一間屋仔，你唔話我知係達達拉城，我都認唔出。呢度呢就有一間屋，咁呢就係專玩呢一個呢叫5平餅嘅製作體驗啊！每位係1200 yen 嘅。咁俾完錢之後呢，佢就會俾一隻碟你啦。咁上面就會有一塊5平餅已經係串好咗嘅。咁然後呢就會俾一個爐，咁然後就可以自己喺度燒。咁說時遲那時快，其實都好耐㗎啦。就阿 Kit 就燒好咗佢嗰個5平餅啦。咁我哋揀咗呢個呢係 walnut 味嘅。個5平餅本身燒得幾好食。又講呢啲，唔關我醬事。又講呢啲，唔係真係好食。咁入到嚟呢，其實連相都冇乜得好影嘅，即係就係得隻豬啊，然後就係得頭先我一開手講過嗰個塔啊。咁跟住呢。行去另外一邊話要燒夠5平餅呢，咁嗰個其實要收費㗎嘛。另外咁然後呢，喺嗰度行出嚟呢，第二壇嘢都係要俾錢嘅，因為嗰個呢係一個商店嚟，咁裏面都係賣翻一啲即係幽靈公主相關嘅紀念品咁樣樣啦。咁例如有男主角個妹送俾佢，然後佢又送咗俾女主角嘅嗰個鏈嘴啊。咁然後仲有啲幽靈公主戴住嗰個頭啊。咁嗰個都要4000幾 yen 嘅，4180。如果頭先冇記錯的話，喺度同大家講多幾句啦。其實成個吉卜力公園呢，就唔係獨立自己一個好似主題樂園咁嘅嘢嚟嘅。其實呢一度呢，本身呢個地方呢，就自己係一個公園，係唔使錢可以入場。裡面係有好多唔同嘅設施，一般嘅遊客或者民眾都可以過嚟呢度玩嘅，細路仔可以過嚟上下滑梯咁樣嘅。然後咧就遍佈呢一個地方呢，就有幾嚿屬於吉卜力嘅園區，嗰啲就單獨買票，然後呢就再入去咁樣嘅。嗱，即係俾大家望一望啦，行咗幾步，你見到呢度有啲好似上滑梯啊，啲兒童遊樂場咁樣呢。其實呢啲嘢同吉卜力係冇關係嘅，任何人行過呢度呢，都係可以唔使錢執嚟玩呢啲嘅。咁同埋呢，有一個比較大嘅問題呢，就係我覺得呢一個吉卜力呢。就係佢冇乜氣氛啊！佢真係唔同你去其他主題樂園，就係呢，例如你喺個公園度，你聽唔到啲音樂啦，佢唔會話一路播住啲 soundtrack 咁樣啦。咁沿途又冇乜指示牌啦，冇乜裝飾啦，又唔會話有啲工作人員着住啲卡通人物嘅服飾咁樣喺度，令到成個場地有氣氛。佢係完全冇嘅。咁你周圍行下啦，嗱，大家見到啊？即係佢行下呢，就有啲咁樣圍晒板一啲建築工地咁樣，咁啊有啲吊臂機咁樣，嗰啲鏟泥車啊咁樣，好多呢啲咁嘅嘢嘅。咁所以嗰個氣氛呢，就我覺得係唔係好令到你可以投入，覺得你係去咗一啲即係類似主題樂園咁樣嘅感覺。嗱，呢度呢，每一個園區之間嘅距離呢，其實都幾遠嘅。咁有時一頭一尾呢，係要行成半個鐘頭，咁然後沿途又冇嘢嘅喎。咁跟住，如果你想搭嗰啲穿梭巴士嘅話呢，咁佢嗰個班次又好疏落啦，其實係半個鐘頭一班啦。咁你未必夾啱到時間，因為好多景點呢，其實你買嗰張飛呢都係有指定入場時間。如果你即係過咗時，佢又未必俾你入咁樣。咁所以呢，係玩景點方面其實係唔算好方便嘅。今日呢，我哋而家去到最後一個我哋有飛嘅園區啦，就係青春之丘。亦都真係咧，其實成個吉卜力公園咧，比較喺門口嗰個位嘅一個景點嚟嘅。
呢個青春之丘呢，主要呢就係兩嚿嘢。咁第一嚿呢，就係呢一邊嗱有一間屋仔。咁呢間屋仔呢，其實就係即係貓之報恩嗰套戲裡面嘅一個場景啦。但係呢嚿嘢係好細嚿嘅，係你喺外面影張相望一望咁嘅啫。其實就入唔到去，冇嘢玩，冇互動嘅。然之後呢，另一嚿就係呢一個紅色嘅地球之屋。咁地球之屋呢，其實就係我哋香港叫做夢幻街少女啦。咁啊，如果係第二啲地方嘅譯名叫心之谷，咁就係嗰套戲裡面嘅場景，就係一間屋嚟嘅。咁但係呢間屋呢，入去之前已經講明咗㗎啦，就係喺裏面係唔準拍攝、唔準影相嘅，咁就只能夠入去望一望嘅啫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望完話俾大家知裏面係啲乜啦。快速行完一圈行翻出嚟，咁其實頭先間屋呢就真係好細嘅。嗱，我一路講嘢咧，大家聽到勁鈴共隆嘅聲啊！咁其實就因為咧呢度呢，所有嘅園區嘅附近或者呢個成個公園啦嚇，其實就係不停咁樣有一啲嘅建築工地喺度嘅。咁所以其實你一路行呢，冇音樂不特止，仲會不停咁聽到呢啲勁鈴共隆嘅聲嘅，其實就好打擾咗、打斷咗嗰個玩嘅情緒嘅。咁講翻頭先嗰間屋呢，咁喺裏面呢，一入去嗰個位呢，其實就會有得賣佢哋呢度啲明信片同埋郵票。咁喺屋嘅出面呢，就仲有一個郵筒，咁你就可以寫啲明信片寄俾朋友或者寄俾自己。呢個係佢最大嘅賣點。嗱，我好坦白嘅。我覺得咧呢一個吉卜力公園呢，係我近年去日本玩，即係要特登去嘅一個景點嚟講呢，佢係最伏嘅，排第一，沒有之一。好遠，就係排隊同埋行路係佔用你最多嘅時間。好攰。咁同埋呢，佢嗰啲展品呢，有啲你可以行得比較近去影相呢，已經算係好噶啦，我覺得。因為其實根本有啲展品，例如湯婆婆嗰間屋呢。根本其實你係喺間屋嘅外面，然後喺個門口嗰度，喺個窗口嗰度裝一裝，然後影張相。頭先貓之報恩嗰間屋其實都係咁樣嘅概念嘅一樣嘅啫。你係冇得行入去個場景裏面嘅，即係你係喺個場景嘅外面。咁其實係好冇嘢睇。最搞笑咪就係臨尾地球屋嗰度咯，睇嗰個鐘有嚿嘢彈出嚟，係有個 staff 攞住個電筒去照住嗰個位。佢驚你睇唔到，因為嗰個位好黑，根本間屋就好黑。然後嗰個裝置本身自己係唔會識發光，卻都冇一個梗位係已經幫你打咗啲燈落去。根本你入到去參觀，幾十個人圍住嗰個鐘呢，其實佢都驚你睇唔到發生咩事。係啊，要有個 staff 攞個電筒或者細細支嘅電筒咁樣照住嗰度，然後仲要出聲講。大家望住嗰度啦，而家電筒照住嗰個位，大家睇一睇啦咁樣，然後睇30秒睇完嗰嚿展品。以一間普通嘅屋嚟講，佢嘅照明都係唔足夠。係啊，我屋企光啲，就係咁樣樣。咁所以呢嚿嘢，我覺得成件事伏伏地嘅，唔係超級 fans，只係睇過佢啲戲，即係例如好似我咁。其實佢啲戲我睇大部分都睇晒㗎啦，但係唔係話背到滾瓜爛熟啊，然後重複睇好多次嗰種 fans 咧。咁就算嚟到名古屋咧，我覺得都唔一定要嚟呢一個吉卜力公園。本身唔係諗住去名古屋嘅朋友呢，就我更加覺得唔應該為咗佢而嚟名古屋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玩到呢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而家就搭翻車去翻酒店附近，咁然後就係啦，要食嘢啦，肚餓啦。好，今條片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